呢位食今日嚟到 D 價登嘅家鄉滷味啦，原來呢度咧早上11點咧就開門噶啦。原來呢度一朝早除咗滷味之外咧，仲有好多唔同嘅怡保道地美食啊，好似豬腸粉、辣絲兩媽、炒老鼠粉、滑蛋伊麵等等嘅美食啊，等住你啊！最近老細咧又推出咗新菜式啦，有一個麻辣麵、炸醬麵、炒老鼠粉同埋滑蛋伊麵嘅。呢幾樣新菜式咧都幾唔錯下嘅，尤其是麻辣麵啦，又麻又辣又香，幾開胃下噶。料都幾多嘅，有蓮藕、花生、滷肉等等啊。老鼠粉同埋滑蛋伊麵咧炒到非常之有鑊氣啊！其實老鼠粉咧又放豬油渣落去，有個豬油嘅香味咧好足好香啊！仲有一樣嘢我推薦嘅咧就係佢哋嘅叻沙啦，佢哋嘅叻沙湯豆咧夠溶、夠酸、夠味啊！尤其是蝦膏嘅味道咧好足，我中意食蝦膏嘅人咧真係好正啊！呢度除咗以上呢啲美食咧，仲有太多美食可以選擇啦，實在太多啦！好似有炸蛙麵啊、雞絲河粉啊，同埋土雞飯等等嘅美食啊！價錢咧就喺呢度啦，你哋自己睇個 menu 啦，因為實在太多，冇辦法一個一個講啦。總之嚟講咧，如果你哋一朝早唔知道係食乜嘢嘅話咧，嚟呢度就啱啦，因為呢度咧有齊晒怡保當地嘅美食啦。揾食高高，我哋下次見。